奏，早知今晚難忘你願再逗留，若愛他不要內疚，不必等到白晝，明日也是茫然地說走。剎那這一切逐漸變舊，當初所愛的都不再有，痛過悲哭過，仍沒法可挽留，狂燒的火淚終於都放手，含着眼淚望向後，寧願這以後沒以後，可知道我不想哭，你偏慢慢走，無謂再度望背後，流淚也決絕地接受，你不需一走一回頭，何苦再度逗留？定沒恨與點啊？揾唔揾到阿向啊？成日揾咗幾度都揾唔到，剩翻元朗潮叔嗰度。我見咁夜又咁遠，驚你掛住，咁咪翻嚟先咯。嗰一向都幾衰㗎喎，仲有2日就結婚啦，咁都會走咗去嘅。哼！你話日子又唔改得添㗎，派晒帖通知晒所有嘅親戚朋友，16嗰晚黑去飲㗎啦嘛。你話急唔急死人啊？阿花，你都好攰㗎啦，沖個涼早啲唞啦。等聽日大家姐翻嚟嘅時候，我哋再商量睇下點啦，嚇。唉，你阿爸又趕唔切翻嚟，而家揾唔到阿向，早知係改日子就你阿爸啦。都唔知阿爸幾時翻嚟嘅啫，紙票又派晒啦，酒席又訂咗啦，咁咪算咯。而家最緊要揾到個衰仔先。問下我個人啦。喂，唉，阿潮叔喺邊度啊？我就係潮叔啦。有咩事啊？阿向啊，阿向喺邊度啊？哦，有。阿向啊，我要車路。佢就喺嗰架白色車嗰度㗎。哦，係啊，唔該唔該。一喺邊啊？唔見嘅。喺邊啊？喺度嘅。點解唔見佢嘅？咪阿向，唔好走啊！我有花啊！嚇，嗰度啊！喺邊度啫？見到有㗎。向，你喺度做咩啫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哋揾得你好辛苦啊！阿向啊，你明知聽日好日子嚟噶嘛？做咩瞞住我哋同埋屋企，走嚟呢度為咩事啫？如果我哋今日揾唔到你，聽日又唔見你，你點對得住阿花啊？你估我想嘅咩？一日都係我自己衰咯，借咗大耳窿啲錢又冇錢還，俾人追斬，咁咪匿咗喺呢度咯。借大耳窿嘅錢？我諗住同阿花結婚搞得好好睇睇噶嘛，咁咪攞住啲錢去搏下咯，點不知又衰咗。係你自己中意賭啊，真啊！唔係啊，唔係啊，你要信我啦，我唔係啊。信你自己啊！關你咩事啊？阿花，你信我啦，我都係為你好㗎咋。我知錯啦，我以後都唔敢㗎啦，你原諒我啦。你起身啦，知錯咪得咯，起身啦！多謝老婆。到底爭人幾多錢啊？連本帶利爭13,000蚊。萬三？係啊，佢哋話如果我唔還啊，斬開我一橛橛喎。大家姐，你幫向諗下辦法啦。幫下我啦。嚇！我以後都唔敢㗎啦。諗下咩辦法啦？如果唔係佢始終唔出得去，咁聽日點算啊？媽，不如咁啦，
你攞你手頭上啲錢幫我還住先啦。唯有係咁啦。阿香啊，你打電話叫人出嚟啦，還錢俾人啦。你俾啲錢等我去還係嘛？你又想我同你一齊去啊？啊，輝哥，坐啊！哦，你坐一坐，坐。啲錢帶咗嚟未啊？哦，帶咗嚟啦。咁攞嚟咯。阿生啊！究竟爭你幾多錢啊？連本帶嚟9800。濕碎啦，起啦。算啦。數下佢。點單啊？還咗錢，梗俾你嘅。嗱，走。兩哥幾時又嚟玩過啊？還，斬手指啦！還。阿香啊，如果你下次再借貴你咧，就算你我妹夫啊，我話知你俾人斬翻滅絕啦，我都唔會理你噶啦。仲咁滯咩？飲杯茶順下氣啊！我話使晒啲錢啊！咩話？又冇晒？有冇搞錯啊？你攞啲人出去燒啊？你唔知咁多噶啦，我自己話俾你聽。二玲啊，6號台有客揾你啊！科華同車跟我嚟啊！哇！今晚真係凍咗好多啊！不過啲星星咧一樣係咁靚咁大粒。大家姐啊，好彩你今晚可以翻嚟咋？佢會聽日假啦，我梗係要翻嚟睇下你啦。好衰噶，笑人哋。你話我哋3個以後仲有冇機會一齊喺度睇星星啦？我睇怕都好難啊！點會咧？我以後會時時翻嚟噶嘛。就算你翻嚟啊，嗰種感覺都唔同啦。嗱咧，有家庭，又有老公，又有仔，係咪？先嗰排我哋3個咪喺度睇星星傾心事嘅，估唔到而家第一個嫁就係花。其實我都唔想噶，我知道你為咗供我讀書，真係捱得好辛苦。但係我唔使但係啦，算啦，最緊你自己中意。對唔住大家姐。傻女嚟嘅，總之你自己中意咪得咯。港仔錫你對你好，唔使令到我同阿媽擔心你，咁我哋就安樂噶啦。咁你放心啦，阿香一定會對我好噶。家姐忙都係咁忙啦。嗱，阿花，家姐同阿媽都唔喺你身邊，你要好好地咁照顧自己啊。我會噶啦。而家唔係淨係得你一個咋，要食得有營養嘢，飲啲湯水，咁樣先對 B B 有益噶嘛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咧，將來我兒生好似隻 monkey 咁咧，我唔肯過你噶。係啦。係啊，姐啊，而家我又唔使讀書啦，咁你唔好再做嗰份嘢啦，費事你捱得咁辛苦啊嘛。係咯，大家姐啊，唔好咁薄啦。你哋唔使擔心我嘅，我自己識諗嘅啫。其實阿媽成日擔心你，都係跟你辛苦啫嘛，你咪轉過份工去咯。咁咪係咯，如果第時咧你捱老咗，揾唔到個白馬王子咧，你嗰陣時一定會後悔嘅。你阿花真係笑家姐，咁唔係咩？我覺得今次阿花講得係最啱冇錯啦，而家就要支持。連你阿星都係咁笑我係嘛？你信唔信我好似支阿花咁去接你啦？唔信，你會咩？唔信，你唔信我就試俾你睇。好啊！你運動健將嚟㗎，快走啫！走啊！冇啊！走啊！唔敢，我代表而家姐向你求情，最多你知我啦。嗱，全靠我救咗你咋。家姐，你做咩啊？係啊，大家玩得咁開心，你做咩啫？冇嘢啊，我唔記得有花嘛，花姐係嫁嘛。
大家姐，唔使喊嘅，嗱，攞住啲錢去使啊！大家姐，你揾錢揾得咁辛苦，你自己收埋佢啦。手頭上有個錢啊，好啲㗎添啊！放下身啦。咁多謝你，大家姐。哇！有粒星走得咁快嘅喎，係快啲許願啦！你呢個咩願啊？我講唔切咯。大家姐，你咧？我去唔去都一樣嘅啫。點解？你以前都唔係咁嘅。嗰粒星係阿花嚟噶嘛？星又點會係阿花咧？吓！我贊成家姐嘅講法，點解啊？阿花而家係嫁啦，粒星咪走咗去咯。好衰噶，你哋又笑人哋。一日做人新抱，仲嘟長個嘴，咁醜怪。快啲食多2啖啦，都唔食得煙嘅啫嘛。OK 嘅，係抌啦抌啦抌啦。喂，要麻辣米到啊！齊晒得啦，一陣6啊，一定照買啊！好。我老婆幾個間租？你睇嗰個女仔幾靚啊！嚇，咩叫嫁嗰啲咁嘅死仔嘅喎？係喎，個衰仔又幾好福氣喎。係咯，咁多事啊！深茶你老爺奶奶啦。難咗好耐啦，飲啦，辛苦茶。你話啦，我祝你生哥嚟啦。生。嚟飲啦，阿嫲，飲啦，遞啖啲啦。好兩封利是你哋等你嘅利是啦。嗱，我哋夫妻恩愛白髮齊眉，你啊生性正啦。家嫂俾封利是你，等你開枝散葉。我哋討到呢個新抱啊，真係好開心咋。都係咁俾我得噶啦，唔使跪咁耐。哎呀！今日攰唔攰啊？嚇！仲問我攰唔攰？大幕二幕都落埋啊！咩大幕二幕啊？大幕二幕落埋，係真係鬼馬嘅。翻房啦，翻房。哇，好攰啊！喂，阿香。咩係？哇！我乜你哋啊？喂，幾時又嚟長洲㗎？咪今朝啦。係咩？行咗成日都唔見你哋嘅。梗係啦，拖住條女仲見我哋。急着嚟咩女啊？我老婆嚟啫。好嚟啊！喂，入我房自講。好。隨便咗啦。喂，你有冇草老婆嘅？哎呀，
你估我講笑㗎？你問下佢。喂，你個老婆幾正喎？使乜講？我唄。阿嫂啊，你小心啲佢啊，咪連老婆都賣埋啊！喂，閘住你啊！我點會賣老婆啫？喂，阿香啊，橫掂瞓唔着，玩兩手咧。喂，好。冇乜啫，怕老婆啫啩？我怕老婆，玩咪玩，嚟！喂，睇牌咧，攞啲牌出嚟啦！有。哎呀，應酬下啫嘛。喂，飛牌咧，攞飛翻嚟。喂，有幾多嘢食喎？阿香咁樣闊佬嘅。係啫。阿香啊，你有冇聽過啊？情場得意，賭場就失意，所以你今日就輸緊。你咁多口水做乜嘢啊？洗牌啦，2毛13精啫嘛，一陣清翻你哋轉頭啊！牌住先啦。喂，牌啊！做咩啊？輸咗百幾銀啦，冇錢喺度啦，攞住啲嚟先啦。仲好講，又應承人哋唔賭錢，而家又賭。哎呀，應酬話人哋都要噶嘛，攞嚟啦。唔制。哎呀，咁樣好冇面噶嘛，你都唔想我冇面噶，攞住嚟先啦。係啊，快啲啦。有幾多啊？攞晒嚟先啦，500啊嘛。喂，點啊？係等嚟，邊個出？啊，邊個出牌？你出牌係嘛？啊，出啦！4啤啊！4一啤啊！嘈死你！4一啤，5一啤啊！攞住燈牌啦，哎呀！有道理啊！阿香，咩食煙嘅咩？哎呀，咁用腦啊，梗係要食煙噶嘛，嗬？係咩啊？做咩啊？打係啊！七。頭先咧就讓下你哋，等你哋放頭，我話後勁追咁解嘅啫，你知唔知啊？又窒我話咩情場得意啊，賭場失意，我2樣都得意啊！你真係嗱，坐大啲啦，你哋又唔夠我賭啦，3公又唔夠啦，而家賭到13張啦，睇下你哋點啦。仲同你賭咩？最後呢鋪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幾時得天光啊？短唔短癮啲啊？你睇下幾多點？乜幾多點啫？哎呀，真係有乜所謂啊？幾多點咪又唔使開工係嘛？嚇！要突然間咁旺嘅，點啊？嚇！你哋有冇報道啊？咩啊？冇啊！莊家就6啤半啊報到咧。有冇搞錯啊？位有3注咧。下次一鋪都咁嘅。下次鋪真係拉屎鋪㗎。唔係啊嘛，你仲有錢啊？哇！嗱，翻香港都要㗎嘛。翻香港咩？嚟玩啊！起身啦！啊喂，唔好意思喎，真係。幫你哋沖晒涼嚇喂。喂，好難夾唔送咯喎。嗱，想報仇揾我啦，唔緊要㗎，隨時候教嚇，係咁啦。哎呀，呢啲發達啊呢啲。我老婆咧？啊！喂，阿爸，起身啦，喂！阿爸，起身啊！傻女啊，起身啦！玩完啦？係啊，嚇！咦？佢哋咧？走晒啦，沖晒涼啊，冚唪唥都。嗱，攞咗你500還翻先，嚇！哎呀，仲有2000幾啊，費事數啦。嚟，醒埋你嘅，叻唔叻仔？贏㗎。啊，使乜講？1個掠3個啊，好嘢啦啩？嚇？做咩啫？笑下啦！嚟埋床瞓。哇！嗰張床。啊，唔緊要。哎呀，你啊！瞓得，人哋數啫，話知佢。嚟，瞓啦。啊！你知唔知我好擔心你㗎？咁中意賭錢。哎呀，人哋逢場作興啫嘛，玩下嘅啫。應承我啊，以後唔好賭錢啦。最多咁啊！嗱，我賭好細咁得啦啩嚇，好唔好啫？嗯。仲有啊，你一翻到屋企啊，我即刻揾份嘢做啦。係啦，咁你咁長氣嘅啫，老婆仔。正經啲啦，就係做人老豆啦。喂，表哥喎，你揾表妹啫嘛，行啦。唔知蔡紅晶走咗未咧？未。唔該。
過嚟啊，叫。你到底搞乜鬼啊？拉翻我入嚟！我頭先見到于凡啊。表哥，咁你拉我嚟做咩喎？你明知揾你過橋噶啦，煩到死。冇嬲啦，我都同你講清楚晒咯。咁而家點啊？你表哥最憎係啲乜嘢㗎？你問嚟做乜嘢？講俾我聽先啦。佢最憎人哋食煙，最憎人哋扮嘢。食煙同扮嘢。喂，你今晚約佢出嚟啊？我哋3個人啊。係啊。咁即係俾機會佢見你啊！你唔好誤會先啦，你聽我講啊，嚟。喂，嬌啊，阿晶咁耐都未嚟嘅。你咁心急做咩啫？我哋等咗成個幾鐘頭噶啦。好早啫。阿晶嚟啦！喂，阿晶呢邊。Hi。Hi。表哥，你望咩啫？阿晶啊，你唔認得咩？認得。阿晶，你中意啲咩食㗎？唔食啦，俾杯白蘭地啊。2杯白蘭地唔該。表哥，你做咩飲酒啊？我陪阿晶飲啊嘛，你自己要嘢咪嗌咯。黑椒牛柳、焗龍蝦、雜果沙律，幾多杯鮮榨橙汁？喂，表妹，唔係啊嘛，我哋等咗個幾鐘頭啫嘛，你就餓過機啊？佢唔食，我可以食啊。係啊。好，咁我哋就記住咁多啦。好快到。阿晶啊，其實你個條件好好嘅，不過可惜咧，你個教練又咁渣。如果唔係，你一個成績一定游得好好啫。喂，小心啊！食煙唔好嘅，電視都教你噶啦。我食煙關你咩事喎？哦，咁啊唔關我事。啊，唔係，你食煙又好，飲酒又好，總之我冇所謂嘅。啊，不如咁啊，聽日我就帶你入虎沙隊，辦你入會手續 ，OK？ 唔得，表哥，唔好啊！喂，佢唔得即又關你事。嗱，總之我保證，你跟我練咧，你嘅成績一定會游得好好嘅。好，我哋為我哋嘅新隊員飲杯 ，OK？ 我有啲事啊，我要走先啊。喂，晶啊，你未食嘢㗎？由佢走啊，唔好理佢啦，我哋慢慢食啊。冇嘢點食啫？上返嚟啊！你兩個跳水認真差，出發係好重要嘅。嗱，莫一群，你知道嘛？你準備動作已經錯晒，縮埋晒成條蟲咁樣。謝世軍，你使乜苦瓜咁口面呢？唔好咪練到好為止咯。你哋笑咩啊？每日游多400，唔准偷懶。我嚟啦！表哥嚟咗啊！狂熱！你兩個做咩仲喺度傾偈唔游啊？康 Sir 啊，入咗嚟啊，趕佢走啦！康 Sir，嗰時候你前住係人精㗎，黑人憎到死。蘇人精，你繼續游400，你兩個繼續練跳水啊！對唔住先生，唔該你翻出去啊！而家係我哋訓練嘅時間。你哋訓練我都可以睇下㗎，喂，唔係咁張係嘛？睇下都唔得。你喺樹會影響我哋隊員訓練㗎。係咪你自己訓練方法唔好，唔敢俾人睇啫係嘛？你講咩話？你睇下第4組嘅隊員啊，我今次應該叫佢多啲做器械運動嚟輔助啊嘛。仲有
有啊，第二線個蔡幸晶啊，佢本身係潛質好好嘅，但係咧基本動作唔夠，你又唔提點佢，你而家算點先？喂，先生，我點樣訓練係我嘅事喎，你理咁多做咩咧？咁又唔係啦，蔡幸晶話想跟我練習，我隨時都好歡迎佢加入我泳隊嘅。你嚟呢度究竟想點㗎？冇乜想點，我只不過向你提啲意見啫。如果你認為我覺得唔啱嘅，我哋可以嚟個比賽㗎。我唔理你講咩都好，我請你即刻離開呢樹。繼續練習。開始先。你又想點啊？我想同你比賽。你喺度逃避都唔係辦法㗎，你嘅訓練方法根本就唔啱嘅。好啊，我應承你，但有一個條件，以後唔好再嚟騷擾我嘅隊員。好啊，咁聽日下晝5點從化私家泳池見啦。好。行人精，你搞出大件事啦！今次教練好嘢，教練啊！哎呀，我教練，哎呀，做乜我？都唔知道康 Sir 游水原來咁叻嘅喎。喂，其實表哥游得幾好㗎。係啊，唔錯嗬。我就話康 Sir 游得好啲啦。哎呀，用呢個表哥隻腳揼得水翻打嘅。唔係啊，雙手潑水潑得幾有力啊。有力？咁係啦，有力你似佢咁有力啊嘛。咁即係點？咁你點解咪知咯？點？得唔得咧？哎呀，快啲啦！快啲啦！你好嘢，有機會我哋再教你。入嚟啊！康 Sir，你揾我啊？係啊，我主要想揾你嚟傾下關於琴日同你表哥比賽嗰件事。其實你表哥嘅技術相當唔錯，都唔夠康 Sir 好。如果唔係，佢又點會輸噃？咁又唔可以咁講嘅。每個人都有佢嘅長處，尤其是你表哥嘅爆發力真係相當好。康 Sir，其實我唔明白點解你同我表哥比賽啊？佢輸咗，佢一定落唔到台㗎。其實我都唔想令你表哥落唔到台，但係我又唔希望佢時時嚟騷擾你哋，影響你哋訓練啦。我都知佢係麻煩啲嘅。呢件事我知會令你唔開心，我覺得相當抱歉，希望你冇放喺心裏邊，影響以後訓練嘅心情。我知㗎，康 Sir。咦，喂，屋企膠咧？哦，一早走咗啦。有冇搞錯嘅？買水自己走咗都有㗎。益嚟嘅呢？點解益你啊？睇。嗱，有想睇，咪爭啊！抵聽我飲啦啩？算你咧。哇，康 Sir 又幾有型噃，啲成都幾好啊。係喎，其實以康 Sir 咁嘅實力，點知人表哥仔咁少啫？呢啲就叫做風度啦。係呀，俾翻幾分薄面我哋表妹啊嘛。喂，講下笑啫，嬲乜鬼喎？康 Sir 睇咗未啊？未啊，你睇完俾翻晒我啊。啊，好靚喎呢度嚇。黃咗啲啊。嚇？
係個背景。呢張嚟得仲靚啊！許禮豪，呢個轉身相當好啊，繼續努力。嗱，繼續努力，繼續啦。小明，你嘅轉身好型，再嚟過，重新再試過一次，嚟。咁小心啊你，踢上嚟先，好事啊嘛。好痛啊！嚟啦，你哋繼續練習。我哋醫啊！好痛咩？忍一忍。你休息一陣就翻屋企啦。我出翻去啦。唔該。成日抽住你個塞豆窿啊！想話休息下都冇嘅，冇時得閒啊！成日啦，好似癲癲神神咁。嚟，你食飯嚟嗰啲，食乜乜？我打。入嚟啊！康 Sir， 揾我。你今晚得唔得閒啊？做咩？如果你得閒嘅話，我想請你食飯啫嘛。做咩無端端請我食飯啊？冇啊，隻腳好翻，想多謝你咯。咁小事，使乜多謝我請食飯啊？今日我唔得閒啊。冇理由噶，今日公假期，點解你唔得閒啫？今日係伊娜生日，我應承咗你喺屋企開個 party 慶祝嘅。喺屋企開 party 啊，好啊！不如咁啊，我哋全隊人一齊幫阿伊娜慶祝生日，咁你仲開心仲熱鬧？又好。喂，你蘇，咪走住嚟，咩事？喂，康 Sir 叫我哋去屋企開 party 啊！康 Sir 請我哋啊？咩 party 啊？佢個女生日，我一齊同佢慶祝。好啊，我哋一齊去啊！有你着數梗係好㗎。邊個出嘅主意先？我啦。咁啊唔好搞我啦。係啦，原來叫我哋陪你啊！咪旨意啊，我哋唔好去啫。我就唔得閒去太子讀書啦。未啊，對唔住啊，我約咗爹哋媽咪食飯同埋聽音樂，今晚唔去啦。算啦，康 Sir 預咗我哋去嘅，你哋唔去，咁點算啊？切，我哋又冇應承到，你咪自己去到夠啦。我實去㗎。算啦，既然康 Sir 預咗我哋啦，我哋一齊去啦。係咯，一齊去啦，一齊去啦。啊，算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去咯。好啊，去啊。頭先個栗子蛋糕我中意啊！冇，栗子好似蟲咁啊，一條條咁核彈。係呢個雙啤梨好味道啊！歧視送俾你情人咩？個個都話唔好，你自己揀啊！自己揀，我話呢個好啦，細路仔就中意天鵝嘅，兩隻天鵝幾得意。喂，小姐，我想愛有兩隻天鵝嘅沙蛋糕。哦，要唔要送到咧？要啊，再加啲字落去啊。咁啊，咁唔該小姐寫清楚加咩字同埋個地址，同埋幾時送到啊？多謝你120蚊。喂，你去邊度啊？食嘢。喂，我唔去啦，我仲要買蠟燭同埋買其他嘢。咁你今晚咧叫早啲喺康 Sir 嗰度。得啦。多謝你小姐。唔該晒你，同我點睇啲喎？得㗎啦，我哋師傅識做㗎啦。唔該。多謝你哋啊，拜拜。喂。
記住啊，你哋今晚早啲到啊，知唔知啊？得啦，陳美拜拜。入去啊，唔好咁玩啦。怕咩啫？康常唔會鬧噶嘛，邊有咁小氣啊？有咩事我孭飛啦，得啦啩？入去啦。多謝你啊，小姐啊，頭先嗰個蛋糕入邊啲字咧，我有啲更改啊。咁啊，你等等我睇睇你啲單嚇。兄姐，我幫你啊。唔使啦，你坐下先啦，我自己得啦。唔該，兄姐。唉，邊個嚟咧又？咁多口啦，有咩食就食啦。食嘢啦，真係嘅啫。唔該晒。喂，做咩咁耐啊？開車嘛。康 Sir 咧，同阿姨奶買生日禮物啦。喂，過嚟食嘢，好多嘢食啊。好味好味。蛋糕送咗嚟啦。好正㗎。係邊個揀㗎？係啊，姜薇小姐。阿薇啊？睇下先。喂，唔准睇。點解啫？哇，你唔睇得唔睇得啦，冇得解啊！睇下啫嘛，又唔會。總之就唔准睇。邊個睇？唔睇，唔准睇啊！點解啫？總之唔好睇啦。叫咗你唔好搞㗎啦，如果生爛咗點算喎？係咪啊？都叫你唔好睇㗎啦，又唔聽我講。慧清，康 Sir， 點解你喺船唔上去啊？啊，你冇話今晚唔得閒要陪你爹哋媽咪嘅？我點解呢個姐姐企喺度唔上去嘅？你有咩事唔怕同我講啊？佢哋都唔理我嘅，淨係過嚟做生意。可能你爹哋媽咪真係生意太忙，抽唔出時間嚟照顧你咧。我都唔信一年365日啦，淨係咁忙，次次都失約。或者佢哋真係有苦衷啦。姐姐，如果我爹哋要開工，佢都係留翻我同阿兄姐喺屋企㗎咋。或者你爹哋媽咪真係因為工作太忙，所以疏忽咗你。但係你都要體諒下，佢哋都唔想㗎。爹哋，我哋再啦。你既然今晚得閒啦，又嚟到呢處，不如俾面阿姨啦，想去參加我哋嘅 party 啊！姐姐，你唔恭喜我生日快樂啊！係咯，我諗啲隊員已經嚟齊晒㗎啦，上去啦！蛋糕幾大個？我哋大家一齊恭祝伊娜生日快樂！生花幾咯？聽爹哋話嚇，嗱，蠟燭咧？我買咗啊！哦，唔該，哇，好靚啊！誒，我哋開個蛋糕嚇。好心啊，慢慢啊，慢慢拉開嚟啊！哇，大個啊，係啊，好靚喎！咦，邊個 Happy Birthday？阿薇想仲有兩個心回，你哋搞乜鬼㗎？係啦，呢個蛋糕係薇姐姐送㗎，點解唔係送俾伊娜你嘅？哎呀，今日我哋伊娜生日，點解唔係送俾伊娜㗎？你啲人真係離譜啊，真係！伊娜，點解會咁㗎？點解？呢個蛋糕你買嘅噃，問你至知啦。哼，呢啲嘢都好玩嘅，都離晒譜啊！你哋真係。好啦，算啦算啦，切蛋糕食啦。一日都係你嘅爹哋唔好，揾埋晒嗰啲咁嘅人嚟，搞到一鑊泡。唔關爹哋事㗎，係嗰個姓姜個姐姐話要你啊嘛。姓姜嘅？係啊。哦，嗰個蛋糕搞成咁咧，10成10人有佢，鬼有佢啦。正衰人嚟㗎。係啊，呢啲咁嘅係正衰人嚟㗎。佢而家想追你爹哋，咁咪諗埋晒咁嘅屎橋咯。兄仔，咁點啊？嗱，以後咧，你唔好俾嗰啲人黐你爹哋。未結婚之前追你爹哋啊，梗係對你好啦。等到第日結咗婚做你後底乸嗰陣時啊，就會刻薄你噶啦。琴日嘅事究竟邊個做嘅？
有膽做得出，點解冇單承認嘅？做錯咗事，有膽承認先至有勇氣去更改噶嘛。康 Sir， 係我做噶，對唔住啊。仲有冇邊個？我都有份。我知道呢件事，我冇阻止佢，但係我唔啱。玩唔緊要，但千祈唔好玩得過分。過分咗會傷害人，亦都影響我哋嘅團結。令到一個團體嚟。如果因為玩而令至大家產生咗意見，無論對於訓練或者比賽，都係一個好大嘅障礙。琴日嘅事就算啦，但我再講一次，我唔希望仲有同樣嘅事發生。換衫、訓練、解散。係。康 Sir。啊，姜明。尋日嘅事真係對唔住咯。唔緊要，唔關你事㗎。我尋日買一份禮物咧，唔記得帶俾伊娜啊。嗱。咁客氣啊！快多謝姐姐啦。伊娜，唔准咁冇規矩，快多謝人咩？多謝晒喎。我唔使客氣，少少意思啫。我去換衫。伊娜，點可以咁冇禮貌㗎？姐姐送嘢俾你，你話多謝人㗎嘛？你下次唔准咁曳㗎咯喎。康 Sir， 林會長問你啊。哦，好啊。等爹哋一陣啊。唔該晒。唔使。伊娜，咩嚟㗎？好靚喎，我幫你拆啊。哇，好靚喎隻狗仔。係咩？阿伊娜，做咩你？佢啦咁靚。伊娜，坐眼睛你做咩啊？伊娜，你屋企得㗎，你有本事同我出邊遊過。你使乜梳化伊人整我啱啱送俾佢禮物啦？我冇啊！我明明睇住你。唔關你事㗎，唔關你事有冇出聲啊？你妒忌我啫嘛！我游水好過你，康 Sir 對我好過你，你使咩從中搞鬼啊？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小心啲啊，我就會報仇㗎。喂！媽，你唔舒服啊？點會咁㗎？我冇嘢。嚇！我今日幫你阿爺抹咗啲屎，頂唔順。阿爺又唔舒服咩？個肚？係啊，今朝到而家壞咗成3、4次啦。哎呀，我諗唔掂啦，要送去醫院㗎啦。好啊，我睇到好啊。好忙咩？係啦，病人多醫生少喎，有乜辦法唔忙啊？喂，不如入翻嚟西貢，一陣上遊艇玩啦，好嘛？好啊。係，好聲。好，唔該嚇，多謝你，唔該晒。咁啊，你陪爺喺度等啦，我截的士啊。哦。崔小姐，乜嚟啊？係啊，剩咗啲錢仲夠買艇啊？有。子欣啊？嚟啊！嚟啊！咩事啊？子欣啊，呢個蔡小姐
就係呢個長情嘅艇個受害人嚟嘅。仲 say sorry 啊？快啲，人哋唔得閒㗎。對唔住啊，蔡小姐。唔緊要。你有事啊？我阿爺咯，佢已經半身不遂㗎啦，先幾日又肚痛又屙喎，我而家送入醫院啊，我截的士添。唔使啊，我幫你出入院啦。不過咁喎，半身不遂要仲未喺治療先會快得好翻㗎。你聽日嚟揾我，我會幫你安排嘅。咁唔該晒你喎。老爺，阿爺，精神好啲嘛？阿伯精神好咗好多啦，你慢慢傾下先啦。老爺啊，我攞啲湯嚟俾你啊。阿芳啊，你睇下爺爺面色真係好翻好多喎。係啊。我覺得今日好好多。睇嚟個醫生仔真係幾有心機㗎噃。係啦，老爺啊，聽日我同阿芳啊就要上律師樓度辦買屋手續啦。咁快啊？唔快㗎啦，成個幾月啦。錢就代穩陣啲咯喎，咪點解？我知㗎啦。阿爺啊，你放心啦，我同媽媽去㗎。哦，咁我就放心啦。你睇下爸。係啊，醫生啊，唔該晒你啊。乜咁啱值班啊？我落班㗎啦，不過臨走前嚟睇下爸啫。我精神好多啊，醫生。有咩唔舒服嘅要話俾醫生知喎。阿爺啊，阿媽，我有事我走先。哦，咁你走先啦，我餵埋阿爺飲湯先。我都走啦，一齊啊。好。阿爸，多啲休息喎。唔該晒你，醫生。唔該晒啊。我聽阿伯病房嘅主診醫生講，阿伯嘅病如果冇泵腹嘅話，會好得好快嘅。真嘅？如果係咁啊，好，唔該晒你喎。試試啫。如果以後有咩需要我幫忙嘅，即管開聲，大家都係朋友啊嘛。我咁惡死啊！你同我做朋友，你唔怕我成日鬧鬼你咩？如果鬧得啱嘅，我唔怕俾人鬧嘅。面皮幾厚喎。並沒恨怨和詛咒，早知今晚難望你如再逗留，若愛他不要內疚，不必等到白晝，明日也是茫然地說走。霎那這一切逐漸變舊，當初所愛的都不再有，痛過悲哭過，仍沒法可挽留，狂燒的火裏終於都放手。